我羅賓 Sir 做咗咁耐短視頻，終於俾各位粉絲謀到福利啦！老公，我隻眼蒙蒙地啊，就嚟睇唔清楚嘢添。咁大件事，咁你等等，我即刻變下身先。Money home Lumus，哇，即刻清晒！梗係啦，Honey，你最近近視又深咗啦。嗱，越嚟越多香港人咧就中意翻嚟大陸配眼鏡。咁多眼鏡鋪，點樣先至揾到平靚正嘅咧？嗱，首先點樣去選擇呢個眼鏡鋪？梗係去啲大型嘅連鎖店，或者一啲本地嘅知名品牌鋪頭，始終有頭有面有保障啊嘛。嗱，今日帶大家嚟呢一間綠物眼鏡，就係哈利波特裏面 Lumus 嘅意思。單單喺中山就有4間，包括新開嘅珠海印象城就有5間分店。到店之後就會有專人帶去做相關嘅驗光測試。睇住入邊有個中心，睇到。或者睇下呢邊呢個牌子嘅鏡架啦，因為佢個材質咧，佢係鈦合金嚟，材料嘅性質咧就比較輕身，同埋咧佢會有一個彈性喺度，相對嚟講咧就冇咁容易會壓到個鏡框會變形啦。款式真係多到眼都花埋 ，fashion 嘅有啦，斯文款嘅又有，實在得嚟夠舒服夠輕便嘅又有，中意邊款試到啱為止。眼鏡質量好唔好，鏡片先係關鍵。我問下店員。到底係用咗咩鏡片先？呢個牌子咧係蔡司嘅品牌，佢係蔡司入邊嘅一個漸進嘅鏡片嚟嘅，佢亦都有變色嘅功能，目前比較受香港嘅朋友歡迎嘅。如果嗰個漸進鏡再加埋變色嘅幾多錢呢？佢個價格咧係2480嘅。如果係2480呢個價錢一啲都唔平喎，我哋喺香港嗰邊配都係差唔多啫喎，可唔可以再平啲啊？我哋有好多粉絲㗎喎。係啦，咁啊，8折得唔得先？7折得唔得？6折可能，5折得唔得？因為咁多朋友講價錢，我哋先1折得唔得？1折2折3折4折最高都唔得。 2 hours later， 今次羅賓 Sir 嘅粉絲真係有福利啦！嚟到中山綠物眼鏡，我哋可以有特別嘅折扣優惠。嗱，我哋而家綠物眼鏡俾到我哋港澳同胞，有蔡司、伊士路、Hoya 呢啲咁嘅大品牌，可以有6折。不過，如果話係羅賓 Sir 介紹，我哋嘅折扣係5折。嗱，如果配完眼鏡唔夠時間即刻攞，我哋超過300蚊仲可以郵遞翻到落香港，大嗱嗱平咗幾千蚊。平靚正，有保障，有效率，咁筍嘅服務，仲唔快啲嚟呢度配翻副眼鏡？